好啦，啱啱開始賽事啦，就係今日第39場嘅香港會計師公會杯和金杯決賽 HKICPA 級，有第1號線嘅恒生銀行龍舟隊，2號香港交易所，3號 HSBC 匯豐，同埋4號嘅香港會計師公會龍舟隊嘅。呢場就競爭激烈啦，而家決賽啦。而家暫時係1號嘅恒生銀行啦，跟住2號嘅香港交易所同埋3號嘅 HSBC 匯豐啊，跟住最後有香港會計師公會龍舟隊。好啦，比賽嚟到差唔多中段嘅時候，第2個浮波位啦。4艘龍舟咧係起晒鼓㗎啦，暫時領先嘅咧係2號龍嘅香港交易所同埋3號嘅 HSBC， 咁啊4號咧都拍咗喺隔離㗎啦，香港會計師嚇。咦？但係靠近我哋呢一邊咧，個視線咧開始都見到4艘龍舟咧都會接近啦，最後50米範圍㗎啦。最後50米準備衝線嘅咧，應該都係2號、3號會首先，2號咧就應該會首先衝線嘅，咁啊呢個香港交易所嚇。咁啊俾兩手龍舟咧就係恒生啦同埋 HSBC 咧夾喺左右隔離咧，就好似以第2名嘅姿態咧一齊去衝線嘅。咁啊最尾稍落後咧，好似都係會計。